Hello，我係 Angela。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天台特色戶。我喺邊度 ？The Paddington 曉柏峰。呢個3房1圖601尺，呢邊平台154尺，上面天台就692尺。呢個601尺3房1圖 ，follow me。呢度3間房都向住東北方，望住九龍。因為我哋喺25樓啦，所以唔會俾呢個主教山擋住。外邊嘅景觀呢，我哋有個180度九龍景。呢個就係主人房肚廁啦。呢個客廁呢，就同主人房肚廁一樣嘅。呢個跟廚房空間充足，而且仲可以喺平台呢邊行出嚟，俾大家上嚟望下呢一個天台景，仲望到獅子山。呢個692尺嘅天台望到呢個獅子山景之外，仲有呢個180度九龍景。咁呢度平時可以晾衫，約埋一家大細朋友仔上嚟打 BBQ 都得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住嚟揾我。拜拜。